Hello，大家好，我係 Damon，歡迎翻到嚟前行英國睇樓專線。你哋成日 WhatsApp 我都話要揾一個新盤咧，行路去到超級市場。今次呢個屋苑咧，行路去到唔止一間超級市場，佢行路去到 Town Centre，總共去到4間超級市場啊。另外咧，呢個區咧都係一個傳統嘅好區，同埋咧呢度屋苑咧內部環境咧相當優美嘅。如果以上嘅要求咧都係你想揾嘅話咧，呢條片你要睇落去啦。今個星期我哋前行英國地產咧帶大家嚟到 Bolton BL5啊，嚟到 Westfolton 呢一度咧同大家睇兩個咧由發展商 Bellway 同埋 Ashbury 咧打造嘅全新項目，分別係 Royal Bowland Park 同埋 Lillybeck Garden。呢兩個項目咧其實都係同一個地段嚟嘅啫。項目嘅優勢，首先咧 Westfolton 係一個好靚嘅區。另外咧，如果你唔揸車嘅說話，一定要過嚟睇下，因為咧步行距離之內咧可以去到4間超級市場嘅。陣間呢條片咧會詳細為大家介紹下呢兩個屋苑，而且呢兩個屋苑咧嘅入場門檻都相當吸引嘅。3房獨立屋335000英鎊左右，4房獨立屋咧只係需要425000英鎊左右嘅啫。所以如果想喺大曼城區揾啲入場門檻較低，本身都係好區，仲要唔需要揸車就可以方便買嘢嘅話咧，呢兩個項目咧，你絕對要留意下啦。所以有興趣嘅朋友一定要過嚟參觀下啦。呢個項目嘅地址咧係 BL5 3RE。今個禮拜五、禮拜六8月14號到15號，我哋會喺上晝11點到下晝2點半，大家唔使預約嘅，隨時過嚟參觀我哋嘅睇樓開放日，到時見你。好啦，今日嚟到 Bolton 同大家睇樓喺 BL5 嘅 Westfolton， 有跟開我片都知道啦，我介紹過 BL6 嘅 Horwich 啦，但係如果屬 Bolton 嘅話咧，你會知道啦 BL7、BL6、BL5 啦，都係啲好嘅 postcode 嚟嘅。咁今日咧專登同大家嚟到咧 Westfolton 呢度睇屋。咁咧而家咧我就喺 Westfolton 嘅 Town Centre， 呢度 Town Centre 嘅 High Street 咧，晏晝時間都幾熱鬧㗎，幾多餐廳，又有啲酒吧，有啲 coffee shop。咁而家咧因為夏天時間啊，好多 local 朋友咧專登出嚟咧喺出邊飲杯咖啡啊，飲杯啤酒曬下太陽嘅。咁另外啦，呢個 Town Centre 咧都幾方便嘅喎。嗱，你咧成日都問我嘅，係咪有超級市場啊？有嘅。呢個 Town Centre 咧，其實又有 Sainsbury 啦，又有 Aldi 啦，仲有間 B&M， 仲有啦，好近陣間我哋介紹屋苑咧，門口咧有間呢度嘅。由呢個 Town Centre 咧行去我介紹個屋苑咧，只需要10分鐘路程啫。咁陣間我食完嘢、買完嘢嘅話咧，就同大家睇屋啦。呢間咧就係我哋最近屋苑嗰間呢度噶啦。由呢間呢度咧行路上去，今日我哋介紹個屋苑咧，只需要5分鐘啫。所以咧，我要買少少嘢咧，買完先同大家去睇樓。說時遲那時快，由頭先 Westfolton 嘅 Town Centre 行路5分鐘，喺呢度行上嚟咧，就到今日我哋要介紹呢個項目，由 Bellway 打造嘅 Royal Bowland Park。呢度嘅 postcode 咧係 BL5 3ER。你都見到啦，係 Bellway 嘅 Royal Bowland Park 啦。其實呢度隔離咧，仲有佢姊妹發展商 Ashbury Homes 嘅一個項目叫 Lillybeck Gardens。呢兩個屋苑咧，兩個發展商攜手打造，總共咧會有500間屋落成。其實呢個屋苑咧，亦都唔係一個全新嘅屋苑嚟嘅。佢嘅 Phase 1咧已經全部入咗伙啦。而家我哋賣緊咧係 Royal Bowland Park 嘅 Phase 2，咁呢度咧仲有90間屋可以賣嘅。咁但係 Ashbury Home 嗰邊咧就少啲屋啦，剩翻9間啫。所以呢個屋苑咧係相當之受歡迎㗎。呢個屋苑咧有幾個賣點。第一個賣點啦，本身 BL5 Westfolton 呢度咧已經係 Bolton 其中一個最好嘅 postcode 嚟嘅。咁另外咧，由 Westfolton 嘅 Town Centre 行路上嚟呢個屋苑咧，都係10分鐘距離左右。呢個屋苑咧買嘢十分之方便。如果你唔揸車咧，呢度啱晒你。行路5分鐘，門口已經有一間呢度超市。如果行翻到 Town Centre 嗰邊，仲有幾間超市嘅選擇。另外講嘅交通，如果想喺呢度咧落翻曼城市中心，揸車落去30零分鐘就對到曼城嘅市中心噶啦。
如果你唔揸車，你想選擇搭交通工具嘅話咧，門口有架巴士516號巴士，搭翻一程好短嘅巴士咧，落翻去 Westfield 嘅火車站，成個車程落翻曼城市中心咧，40分鐘左右已經去到㗎啦。嗱，其實咧火車站嗰邊咧，你行路都行到去嘅，不過行20零分鐘。另外啦，如果你想去 Bolton Market 嗰度買餸咧，仲可以搭607啦、559啦，兩架巴士都係落到 Bolton Market 嘅，20零分鐘落去 Bolton Market 食下啲港式嘢，買下餸，所以啲生活配套都唔錯嘅。呢個屋苑咧，另一個賣點就係咧，屋苑內邊咧嘅環境咧相當咁優美嘅。呢個屋苑咧喺 Bolton 區入邊咧，其中一個咧最多綠化嘅屋苑嚟嘅。側邊啦，好多嘅 landscaping 都做得好好。咁另外咧，亦都有小朋友嘅公園啦。另一樣嘢咧，其實呢個屋苑咧隔離咧已經係 Westfield 嘅 golf club 嚟㗎啦，係啦，整體感覺咧相當之唔錯嘅。最後講埋學校，呢度小學校網真係相當唔錯。半 mile 以內有間 outstanding 嘅小學 Sacred Heart Roman Catholic。呢間學校咧入唔到嘅話咧，其實屋苑正門啊，行路落去2分鐘已經有另一間 good 嘅小學㗎啦。咁呢中學校網方面咧，最近嗰間咧就係 Westfield High School GCSE 成績咧全國上半版成績嚟嘅，叫做中規中矩啦。好啦，講完校網，講完生活配套，係時候同大家去睇屋啦。第一間同大家睇嘅咧就喺 Bellway 呢邊嘅 Royal Bowland Park 嘅4房單位，呢一隻積咧叫 The Boyer 嘅4房獨立屋，我中意嘅蝴蝶雙開積嚟嘅，總面積咧1338尺，而家嘅賣價咧係449,995，但係 Bellway 咧會俾5% discount你嘅，所以埋單咧係427,500左右。咁我覺得呢個價錢咧買呢個積咧都幾吸引嘅，所以咧我哋入去睇下啦。嗱，請入嚟呢間咧4房 The Boyer 總面積咧1338尺。第一件事咧，我欣賞嘅咩咧？個 hallway 位啊夠晒闊嘅。咁呢個位咧已經可以擺一個鞋櫃啦。好啦，咁入到嚟咧，我睇埋個客廳。蝴蝶雙開積咧，永遠都係啊！第一樣嘢咧，客廳咧好長好大嘅，呢個總長度咧21尺幾，闊度都係11尺幾，總面積呢個廳咧240幾尺㗎。同埋一樣嘢咧，佢始終蝴蝶雙開積咧有度好咧，就係一隻窗、2隻窗、3隻窗。咁咧呢個客廳咧相當光猛。咁咧度一度個樓底俾大家睇下啦 ，Bellway 樓底嗱緊掂到合格合格嘅標準。好，咁繼續行翻過去飯廳嗰邊。咁咧樓梯位就喺呢度啦。咁中間咧其實會有一個咧架單車 WC 嘅，幾得意嘅，我哋望下個洗手盆幾細隻係啦，幾細洗手盆啊！呢啲客廁夠用就 OK 嘅啦。好啦，咁過翻嚟呢邊啦。嗱，喂，呢個廚房相當 OK 喎，都係啦，蝴蝶雙開嘅積啦。呢邊咧會再大少少添嘅，總面積咧280尺。咁呢邊咧個叫 family area 啦，咁擺埋飯台啦。咁呢度咧，其實呢個 French door 啦，係一個類似 bay window 嘅設計，係啦，仲突出咗多少少，所以咧幾好使嘅。咁呢度擺咗張6人翻台之餘啦，喂。仲有一個叫做Semi Island 啦，廚房都幾正嘅，咁一個 U 型嘅廚房，咁而家呢個咧就係一個 standard 嘅 Semi Island 啦，咁佢基本配置啦 worktop 啦，係啦呢個 laminate 嘅 worktop 啦，咁櫥櫃有晒嘅，咁亦都係啦嗱，其實爐具嘅牌子咧。呢個用嘅 AEG 啊，但係咧收樓標準咧係用翻 Electrolux 嘅。好啦，咁 double oven 啦，亦都會有雪櫃啦。嗱，咁經過你 One UK 買咧，咁就先講過啦，會有折扣優惠啦。咁其他 upgrade 咧可以幫你傾嘅。咁 most likely 咧好多鋪都可以俾晒啲呢啲咁嘅電器啦。咁 flooring 咧就逐間傾。係啦，咁呢個廚房我好中意嘅 U 型廚房，咁啲櫃都幾靚仔啊！呢隻色嚇，白色襯翻。白色 worktop， 中意呢個感覺咁，同埋而家鋪咗咧嗱 parquet 地板啊，咁呢間屋咧
舒服嘅。咁啊調翻轉啦，喺攝影師嘅背脊嗰邊咧，呢間就係廚房，其實幾好啊。仲有一個咧幾大 size 嘅 utility 嘅。咁而家波乸裝咗呢度，係啦。咦？咁水機擺邊度咧？呢度係啦。咁 utility 入邊咧，其實仲有一個 storage 嘅，咁我就唔特別影啦。好啦，咁樓下咧，其實呢個蝴蝶雙開嘅積咧，個飯廳我覺得相當骨子㗎啦。咁咧呢間屋咧，除咗下邊客飯廳靚之外咧，啲房啲 size 咧都十分唔錯嘅。我哋上去睇下。上到嚟2樓4間房，4間咧都係雙人房 size。咁我睇咗2間咧 bedroom 2、bedroom 3先。係啦，呢一邊首先咧睇啲儲物空間，呢度咧樓梯上面儲物空間。好啦，咁咧睇埋洗手間。好，洗手間呢度係啦，咁個 size 都 OK 嘅，我覺得係啦。咁浴缸喺呢一邊咧，咁跟住咧亦都有熱毛巾架呢一邊，咁 OK 啦 ，good enough 呢個 size。咁咧入嚟呢間房睇下先。嗱，呢一間咧叫 bedroom 3，總面積咧102尺。咁你而家見到咧床咧就擺喺呢一邊，係啦。咁但係我咧，如果俾我擺嘅話咧，我唔會咁擺嘅。咁我會將咧點樣擺咧？其實我會將張床咧擺翻過呢邊，拍翻埋牆。呢邊咧擺翻衣櫃，中間咧擺翻書台。咁樣咧就 make sense 好多，好用好多嘅。咁咧有時你冇辦法㗎啦 ，local 朋友咧係要3邊落床嘅。咁咧咁樣擺法咧，咁變咗咧擺櫃有啲困難啦。但係咧唔好俾佢誤導咗，間房唔係咁擺嘅。好啦，咁過翻去啦。好，呢邊。咁 bedroom 2都係120幾尺㗎，呢間房再大啲添。嗱，呢間房擺法就再 make sense 啦。嗱，咁呢度咧就係衣櫃啦。咁呢邊咧一幅大鏡咁樣啦。呢度咧就真係做翻3邊落床啦。一個咧呢張4尺半得啦。咁仲做到2個咧床頭櫃，咁幾好嘅。嗱，呢個 size 呢個房幾好，個 size 唔錯。好啦，咁睇埋嗰邊啦，仲有2間房。呢間屋咧就叫3大1細，唔係3大1細房。幾好喎！喂，我中意喎呢個，係啦，中間有個窗喺度，成間屋做光猛喎。好，呢邊嗱，呢間房最細嘅80尺左右。咁而家嘅擺法咧就一張單人床，功夫熊貓呢個咧就擺咗個茶几仔。咁但係呢個咧絕對夠位擺雙人床噶啦。咁你望一望啦，咁呢度咧有個床頭櫃喺度嘛，咁呢度咪4尺床咯，係啦，4尺床之餘呢邊擺衣櫃，冇問題，冇問題，絕對係雙人床。中間仲可以擺書台。睇埋主人房啦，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咧就160尺左右嘅。咁咧，但係我覺得呢間主人房咧，其實同 bedroom 2嘅 size 咧又唔係相差咁遠啫。咁而家擺咗個大衣櫃呢度啦，咁做翻3邊落床啦。我覺得呢個就可以啦。我覺得做主人房嚟講，佢唔算特別大，夠用咯。咁呢邊亦都會有一個套廁嘅。好啦，咁你可能想先埋 pan 啦。咁跟住咧，仲有一個咧企缸喺度。咁呢間屋咧，我幾中意嘅，因為咧我本人咧係幾中意蝴蝶雙開積，尤其是兩邊廳咧都咁大。咁4間房咧都叫雙人房嘅 size，唔錯，幾好用。呢個價錢喺呢個區買到呢隻積咧，我覺得可以考慮。啱啱同大家睇完咧 Bellway 嗰邊嘅 Royal Bullland Park 嘅4房，咁咧行過少少咧就係佢姊妹發展商 Ashbury Home 咧嘅呢啲 Back Gardens。其實兩個發展商咧個 spec 咧基本上係差唔多嘅啫。最主要嘅分別咧就係呢邊咧 Ashbury Home 咧有電車車叉，但係冇太陽能板。但係 Bellway 嗰邊咧有太陽能板，有電車車叉，同埋咧基本上兩個 site 咧都係同一班 builder、同一班 site manager 做嘅啫。所以咧其實建屋質量咧可以話真係差唔多，可能啲積上面咧有少少唔同。咁過嚟睇 Lindbergh Gardens 呢邊咧，呢個4房積咧係佢最大嘅4房積，叫 Lunar Rear 係啦。因為 The Lunar Rear 咧總面積咧1502尺嘅4房單位，
咁入屋體積之前咧，我想同大家睇下佢前院咧，相當大喎。見唔見到啊？呢個 parking driveway 咧相當之好，我覺得佢可以拍到咧最盡4部，但我覺得3部咧一定得。跟住另外呢邊前院咧，呢塊地都係你噶嘛。其實你有 friend 嚟嘅時候咧，前邊有泊滿晒車，呢度泊3架車，最少泊5架車。將來如果你真係好中意玩車嘅話咧，呢個位咧改埋磚，泊多2架。咁好啦，咁呢間4房獨立屋咧都係會有埋佢獨立嘅車庫嘅，係啦，應該咁講 integrated 嘅 garage 係啦。通常咧睇我片多都知道啦，有 integrated garage 咧，啲房咧特別大嘅。好啦，睇下屋先，而家真係買緊呢間嘅，呢間咧 Plot 595啊，唔記得講價錢。而家呢間屋價錢咧係489,995，呢間屋見乜包乜，仲有5% 優惠，咁埋單咧465K 左右啦，入去睇下。入到嚟呢間咧4房就 Lunaria， 好靚嘅名啊！呢個花名嚟嘅，1502尺。入到嚟 hallway 位絕對 OK， 闊落嘅，行到幾步添。好啦，首先咧睇下嗰啲 living room， 啲 living room 闊嘅14尺深，14尺闊，205尺。呢啲咧正方形嘅 living room 咧，空間感咧好大，同埋咧佢因為咁闊嘅一個 living room 咧，所以佢做到咧4隻大窗。而家咧，我覺得 Bellway 啊、Osprey 嗰啲咧，開始啲窗咧越嚟越大隻，所以呢個位我都幾欣賞。咁呢個廳205尺，相當之咁好用。好啦，咁我哋地氈鋪咗啦，亦都係啊頭先講呢間屋咧見乜包乜嘅。咁地板地氈都齊晒。咁另外啦，過嚟呢邊咧，下邊有一個 storage 位嘅，係啦，有埋電掣。好，呢間屋咧，我中意佢廚房。亦都係啦，見乜包乜，全部電器包咗噶啦。先講電器包咗啲咩先啦，雪櫃係啦，跟住洗碗碟機，喺呢度呢啲要執漏啦。嗱，個櫃咧裝得唔係好靚啦，要執少少漏啦。係啦，洗碗碟機，跟住咧電磁爐包咗嘅，跟住抽油煙機。嗱，見唔見到啊？佢冇抽氣扇啊！嗱，應該係抽出街嘅，不過我同發展商再 reconfirm。Double oven 牌子係 Electrolux， 咁呢啲電器全部包晒啦。咁櫥櫃顏色係淺灰色，配呢個 lemonade 嘅 red top， 仲有你最中意嘅 island 係啦 ，island 咧呢邊咧就有啲櫃俾你擺嘢。調翻轉咧呢邊咧上去之後，你要走一走鏡頭啦。咁呢邊咧會有啲位俾你咧擺凳喺度坐。嗱，呢個就係 island 啦，廚房啦。我中意呢間廚房連飯廳咧呢個位。呢個位咧係一個小偏廳嘅位置。咁而家咧你見到啦，天線插蘇擺咗喺度。咁咧發展商應該係 assume 你咧擺一張咧細細地嘅 two-seater sofa， 呢邊 set 翻個電視機係啦，咁或者做翻個 coffee corner 啦。哇！呢度咁靚咧，擺翻張好靚嘅畫喺度咧，成個廳咧十分靚嘅。咁另外啦，飯台就 set 翻呢度，呢個位咧夠擺張6人嘅大飯台噶啦。啊，咁呢間屋咧基本上用盡每一個空間咁滯。咁另外同我望一望個花園啦，花園面積都好大嘅。啊，睇出去咧，哇，應該超過10米乘10米喎。而家未鋪草皮嘅，係啦，咁睇下可唔可以同發展商傾下送埋草皮啊？交俾我。好啦，咁呢邊最後啦，有個 utility room， 咁呢度亦都係啦，洗衣機都俾埋你，咁你哋可以拖喼入住噶啦。好，跟住最尾咧洗手間，係啦，以樓下嘅地下嘅 WC 嚟講咧，有埋半身磚都叫唔錯。
咁呢個廚房連飯廳好高分㗎啦，嗱客廳又大，廚房連飯廳都大，我比下邊咧都有成90分啊，但係呢度咧上邊啲房咧十分好啊，上去睇埋啲房。好啦，走上呢條螺旋形樓梯，嗱呢間主人房，如果你中意房大咧，你一定要睇。好，過嚟呢間房咧。226尺，首先咧4隻大窗，哇，好光猛啦！跟住咧，見到嘛？嗱，兩個 socket 位 ，Super King 嘅超大床，張床咧擺到盡咧，咪呢個位度咯，係咪？後邊呢度咧，仲有擺電視啊、梳妝台啊，好闊嘅位嚟嘅，但係呢度。仲有一個咧，衣帽間嘅位置，呢邊擺一隻櫃又得，呢邊擺一隻櫃都得。喂，仲有一樣嘢嗱，如果你仲係有 BB 嘅話咧，其實呢個幾好啊。嗱，塞翻張 BB 床喺度，係啦，甚至乎咧，間房俾我，即係同老婆嗌交就係瞓呢度。好啦，咁入到嚟，嗱唔錯啊，呢仲有企缸呢度，企缸 size 都大嘅。咁你睇埋另外嗰3間房，3間房都係雙人房。嗱，最細呢間㗎啦，102尺，咁都唔使點介紹啦，係啦，夠晒擺 double bed 大衣櫃，係啦。另外2間房咧 ，bedroom 2同3咧，都係超過130尺嘅。係啦，咁其中呢間咧130尺嘅 bedroom 3咧，係啦，咁呢度咧有一個衣櫃位做咗，或者做書台都得，係啦，見唔見到啊？其實好闊嘅，相當闊落，係嘛？跟住咧少少嘅 storage 位喺呢度。跟住呢個洗手間，浴缸呢邊做咗上頂磚，有 shower， 2毛巾架齊咗嘅，係啦。咁做埋 flooring 啦，呢個係啦，呢個唔係磚嚟嘅，呢個係一個 vinyl 嘅地板嚟嘅啫，係啦。咁咧就唔好太多遐想，磚好貴嘅。好，最尾呢間房都大啦，都超過130尺嘅大房嚟。係啦，收樓標準就係咁啦，好靚嘅飯廳，好靚嘅客廳，4間超大房，一個好方便嘅區。呢間屋賣緊465，係啦，465K， 465千就係一間咧1500尺嘅大屋啦。啱啱同大家睇完 Royal Boleyn Park Lilybeth Gardens 2間靚靚嘅4房單位。提大家啦，如果大家想3房嘅話咧，其實呢度咧都有3房半獨立屋㗎，入場門檻325000英鎊。如果你對 BL5 Westfield 呢一個項目有興趣嘅話咧，記得預約我哋睇樓啦。最後一句啦，景旺 UK 購買呢個物業係買家免佣，仲會為你爭取最大折扣優惠，同會為你跟進整個嘅買賣過程。今條片到呢度啦，繼續揾我哋睇樓啦，下條片再見，拜拜。